咁我哋嘅呢個朝向又好啦，樓層又好啦，屋有新啦，最主要啊價碼都抵全維港灣最低嘅兩房。睇翻啦，嗱，俾大家望翻樓下咁多啲靚仔啊靚喺度打波打我哋網球啊！哇，有冇中意打網球噶？哇，落去 fit 兩嘢先咧，幾車真係幾舒服啊呢度嗱，咁我哋從入門呢邊開始去睇翻70平嘅呢個兩房拎包入住嘅。咁我哋隔離咧仲有一伙啦咁我哋嘅左手邊咧就有一個廚房 U 型嘅大家都有見到佢嘅所有嘅嘢都係好新淨之前業主咧都係有住過一排時間，但係咧都唔係好耐啦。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一台4人凳業主都配好晒噶啦，好新啊！呢個膜等你過嚟搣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啦。今日咧嚟到我哋5期維港灣呢度分享個靚嘢俾到大家用認可嘅價錢入翻我哋維港灣咁呢個單位咧就70平嘅呢一個兩房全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9.5成新中樓層西南坐向景觀又好啦，咁我哋嘅呢個朝向又好啦，樓層又好啦，屋有新啦，最主要價碼都抵全維港灣最低嘅兩房318000蚊就可以攞低一套兩房嘅呢個單位睇有冇興趣嘅啦？如果有嘅話咧，嚟一定要睇翻落去啦依家企喺度嘅話咧，就我哋沙灘邊嘅呢個地方啦。哇，今日嘅天時靚唔靚雖然咧佢唔係話晴空萬里啦，都係海邊嚟講咧，佢嘅呢一個特點咧就係治癒，可以咁講翻嚟到呢一邊咧，好多唔開心嘅嘢咧，全部都會唔記得晒嘅所以咧有機會一定真係買唔買樓都唔怕啦，過到嚟我哋維港灣坐行佢嚟。咁我哋好多人問翻啦，喂，肥仔邊度坐車？前面有冇見到十里銀灘維港灣嗰幾個大招牌金漆招牌嗰度咧就我哋京橋巴士上落站點啦一站式服務，70分鐘嘅時間，25蚊嘅飛價，直達我哋嘅蘆灣同埋我哋蓮塘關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一日幾十班車任大家去坐翻所以講咧真係唔使擔心我哋呢一邊嘅交通咧真係好唔方便嘅。咁我哋落樓咧兩邊咧都係有啲食肆啦都係 OK 可以滿足得到我哋嘅一日3餐嘅。OK 樓下嚟講咧就唔講咁多啦，咁即時上去睇翻呢層單位嘅兩房究竟係咪我哋想揾嘅啦？好啦，一上到嚟我哋單位裏面啦，望翻先靚唔靚業主全部配好晒俾大家嘅咁業主自己都係講真句都冇點住過，現時咧買翻所有嘢咧等住大家嚟去住翻啦目前最平嘅一套兩房維港灣呢度啦。OK 咁我哋從入門呢邊開始去睇翻70平嘅呢個兩房拎包入住嘅。咁我哋隔離咧仲有一伙啦咁佢呢一度咧係3 lift 7伙嘅同大家去講翻先嘅。咁我哋入門嘅呢個地方嚟講咧都係一個工位咁隔離呢就人哋會大少少用嘅空間就可能大啲，我哋呢一邊咧就可能就用得唔係好多啦咁我哋呢個70平嚟講呢個過道嚟講咧都係比較闊落啲比較舒服舒適嘅。咁我哋嘅左手邊咧就有一個廚房 U 型嘅大家都有見到佢嘅所有嘅嘢都係好新淨之前業主咧都係有住過一排時間，但係咧都唔係好耐啦所以咧佢正常之前都有擺啲嘢喺度嘅，所以咧上面咧都有啲我哋擺放嗰啲嘅積都係有度佢未曾搞乾淨嘅，後期咧叫翻個靚姐姐搞佢空間咁講真兩房嚟講係完全夠位啦，後期只需要咧買翻我哋嘅呢一個心儀嘅小家電就可以用翻啦咁我哋嘅燃氣錶同埋熱水爐萬和牌子嘅全部都係整好晒嘅後期就唔使去搞翻都係嗰啲新嘅燃氣啦，就唔使插卡嘅。我哋呢一度咧有個雪櫃未用聲嘅呢個牌子啦都係唔錯嘅，空間感完全都搞翻，有3層嘅喎咁我哋咧有時凍肉同埋我哋凍翻嗰啲急凍可以分開嚟，就唔會串味覺得都係比較唔錯嘅。鋁合金嘅包邊大家見到木框大家有見到呢啲門質素新膠標就係唔同啦，同我哋3期嗰邊比真係冇得比咁我哋入門嘅呢個地方咧，業主係冇做咗定製櫃嘅後期強烈建議大家裝翻佢。咁呢一度咧就空間感利用會好啲因為佢過道比較闊啦。你整翻我哋整翻個鞋架位30幾40到呢度。到呢度其實空間感完全呢邊都夠嘅，做翻個
我哋鞋櫃連埋餐邊櫃一齊咁做過嚟，咁啊靚仔翻啦。嗱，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一台四人凳嚇，業主都配好晒㗎啦，好新啊！呢個膜等你過嚟搣啊嚇。咁佢呢個咧就材質咧係應該岩板嚟嘅嚇，都幾厚重嘅。咁佢呢個凳嚟講咧都係呢啲皮質啦嚇，都係舒適嘅咧，都我覺得都係比較好嘅嚇。後期嚟講就添翻我哋嘅掛畫同埋少少裝飾。就溫馨少少啦嚇，咁佢呢個單即係呢啲家私咧偏灰色嘅淺色調嘅嚇，唔會話特別深嚇，淺灰色為主嘅嚇。咁佢成個系列嚟講，我覺得都係比較 OK 啦。嗱，咁我哋梳化、電視櫃、茶几嚇一套嚇，全部都配齊晒嘅，大家唔使再去買嚇。我覺得都係比較靚嘅呢啲皮質梳化嚟嘅嚇。哇，都係好新淨嘅。嗱，咁我哋呢一邊咧有個電視啦嚇，飛利浦嘅應該嚇，咁佢呢一個咧係50幾寸嚇，覺得都係好新嚇。包括佢嘅牆面啦，同我哋原發展商交標，我覺得冇乜區別咯嚇，真係好新嗰隻嚇，9.5成新，我覺得都有。燈嚟講佢都係換好晒嘅，所以咧我哋呢個單位咧只需要放翻，即係整翻個定制櫃就差唔多啦。講漏咗，唔好意思嚇，咁佢呢個客廳咧冇冷氣機喎。後期我哋自己裝翻嚇，就爭呢一個啫嚇，其他咧都係有齊晒嘅啦。嗱，插蘇留好嘅，呢度咧有個窿嚇，到時我哋主機就放出面就 OK 啦。OK， 嗱嚟到我哋露台，咁佢呢一個70平嘅咧就露台就唔似我哋嗰啲80平嗰啲大露台兩房啦，就露台嚟講咧就有少少細嘅，但係咧佢嘅呢個景觀都唔錯嚇，幾開揚嘅。咁我哋呢一邊咧係西南坐向嚇，望翻我哋山景啊，然之後咧仲有兩粒海景嚇。唔知大家真係對翻呢啲海景算唔算海景咧嚇？喺香港就一定算嘅，如果喺大陸咧呢邊咧就可能唔算啊，但係咧都起碼同大家講翻係有嘅。嗱，好多人講翻啦，哇肥仔你前邊嗰度啊，咁嗰啲地方係咪要起樓啊？我哋同大家講翻下，咁嗰邊咧唔會起樓嘅嚇，嗰邊咧就係發展商當時有規劃嘅，就我哋呢邊山頂嘅呢啲通道直接通到我哋3期嗰度嚇，咁現時咧我哋碧桂園呢一邊咧就暫停咗啦，所以咧佢呢個項目咧都係擱置啦嚇，後期有嘅話咧都會整翻條靚仔路方便我哋山頂嘅呢一個業主直接通過去我哋3期嗰度開翻閘門就靚仔翻啦。嗱，俾大家望翻樓下咁多啲靚仔靚喺度打波打我哋網球啊！哇，有冇中意打網球啊？哇，落去 fit 兩嘢先咧幾車真係幾舒服啊！呢度呢邊咧我哋唔係話雖然唔係話最山頂啦，都係我哋山中間嚟嘅。佢成個空氣講真句係零舍舒服㗎，零舍靜嘅大家都應該都有 feel 到啦。點解話咁多米維港灣咧？就係有呢個原因之一啦。嗱，咁我哋講翻呢邊露台露台唔算好大，但係咧我哋呢一邊咧就可以整翻個洗衣台嘅櫃啦。佢現時咧就買翻個置物架都好用嘅，講真句但係如果你長住嚟講咧，講真呢個就唔建議啦呢個咧雖然話臨時係 OK 嘅，到時自己整翻個洗衣台，上方咧嗰啲架啫全部可以收納幾好，我哋嘅啲拖把又好啦，我哋嘅洗衣液全部可以塞翻去眼不見為淨啊！所以講咧後期都要慢慢去搞下呢個單位嘅，真係要用翻個少少心思去整佢。OK 嗱，咁我哋望翻兩間房嘅第一間房咁第一間房咧就會細少少陽光房嘅呢個形式嚟嘅。我哋呢一邊咧就擺咗個1.1米嘅呢個床咁佢臨時咧放咗個咧開放式嘅衫架，可以咁講法。佢唔屬於衣櫃臨時衣櫃啦，可以咁講啦。我覺得係呢個房嚟講咧，如果真係後期你真係人多住，你想要2間房嚟住嘅話咧，整翻個榻榻米除非你真係只有2個人住啦，住一間房嘅，咁呢一個咧係可以整翻成一個雜物間嘅，或者做翻個衣帽間都得嘅。咁佢景觀上面咧呢間房就麻麻地嘅呢邊咧就可以望翻少少園區因為我哋隔離嗰度有火咁會望住嚟講隱私，呢間房就會爭啲啲，光線都爭啲啲。好在咧佢呢個夠市正，然之後呢個冷氣所有嘢都齊全翻嘅，唔使我哋去添置再搞翻。嗱，咁再過到嚟咧就我哋嘅廁所位乾濕分區嘅都幾好幾唔錯噶空間同埋我哋嘅絲滑程度 OK 一流
馬桶位咁呢一邊咧就比較遲交標嘅，咁我哋20幾年啦，所以咧佢呢一邊後面配翻嘅全部都係節能馬桶嚟嘅。嗱，洗手盆就唔算好大，但係佢該有嘅空間咧，覺得都係全部都係齊全翻，我覺得都係唔錯嘅，好新淨冇乜點嘅損耗啦。嚟就過嚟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咧佢就好簡單嘅，擺個1.8米床3邊落床，空間感係夠翻嘅。咁我哋後期如果有需要咧，我哋靠埋牆嗰度咧做翻個訂製櫃就好啦空間感係有嘅。我哋嘅床頭櫃咧就拎過嚟我哋呢一邊就得啦。牆面真係白雪雪望過去好靚仔，燈全部都係有性，都係有翻嘅。冷氣機都係最新嘅1級能效嘅。咁我哋呢邊嘅景觀咧都係望翻我哋嘅少少山景都係幾通透嘅，咁光線各方面都係唔錯冇遮冇擋，我覺得望過去咧都係比較舒服舒適啲嘅佢有個飄台，睇大家後期使唔使利用翻整翻個飄台墊仔放上去，舒服晒。OK， 呢個單位我哋係睇晒啦70平嘅呢一個兩房嘅，睇大家有冇中意嘅啦業主依家現時售價咧318000蚊哇，好多嘢講真句啦，迎海嘅兩房都要賣到呢個價錢啦！哇，講真句所以講咧都係屬於比較抵嘅，唔係嗰啲低樓層，唔係嗰啲差景觀，唔係嗰啲真係樓層咧就真係點講好舊都唔會，又新樓層又好，然之後咧我哋嘅朝向各方面都 OK， 光線又猛冇遮又冇擋嘅西南嘅呢個坐向，睇下大家有冇中意嘅啦。如果有中意嘅話咧，上方二維碼即時 call 歐文姐啦。OK， 今期嚟講分享維港灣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前方道路迷雾茫茫，但我心中充满希望。甩开那些沉重过往，脚步迈得更加爽朗。给自己加油，别彷徨，相信快乐就在前方。只要速度足够疯狂，就能迎来幸福。